開始咗啦，做緊㗎啦。3、2、1，仲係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今日係咪 happy 啊？我生日有人買哦，嘅，生日快樂啦！生日快樂，Jimmy！唔唔好好咁生日快樂啊，周哥！租爺，租嘢有啲咩租望啊，周租爺？等陣先，整翻熄支煙先。你知唔係，今日咧就真係你哋呢個果然係，我哋終於要開始考慮拍呢個 drama 㗎啦。係啊。點啊？因為咧，大家嘅演技實在太犀利，咁我又知道你話你諗多咗啦。係啊，擺到明啦。但大家一入到嚟咧，今日咧其實我就一翻到嚟嘅時候咧，就見到我啲今朝早翻嚟做咗2鐘，因為我媽咪嚟咗多倫多咧，就陪我個 twin sister。咁咧大家一齊咧就慶祝嘅。咁我所以話，今日做2個鐘頭嘢咧就。暗示俾你聽，想問下你幾時翻嚟啊？我哋好肚餓啊！咁但係咧，我真係陪緊我個 no sound 喎。而家有啲網友話，而家冇聲喎。 no 聲喎，係啊，我哋大聲啲啦。所謂阿導演做嘢。係啊，導演，你係唔係玩嘢係嘛？好，我哋睇下你覺得咁落力？有冇聲先？係細聲啲啫，推大聲啲。係我見到好細聲。係啊，推進啲。推進啲。係啦，係啦，不如咁啦，我哋唔使驚啦，今日第一日，我哋拎近啲啦，同埋呢個咪 level 咧，我知道。玩遞咪啊！嗱，今日咁樣咧，係因為呢啲咧係講。好啦，咁啊，而家應該咧就夠大聲啦，係咪？你而家聽到係咪啊？唔係爆啊！爆啊！可能佢啲喇叭爆咗。 Now we can hear，得㗎啦。聽到啦，聽到啦。我哋啲網友聽到得㗎啦。要唱多次。其實咧，今日你爆唔爆，我哋都唔係好 care 㗎啦。因為你已經醉咗啊。唔係，冇。你爆咗。你最緊啦！呢個係咩嚟㗎？呢個咧其實係一支簽名嘅筆嚟嘅。唔該。啊，OK。遲啲值錢㗎。好，今日咧就好多謝。好嚟個邊啊！嚟幫手網呢個。咦，冇名喎。好，不過今日真係要多謝。嗱，而家啱啱有幾個朋友要特別多謝先。首先多謝我啲好拍檔啦 ，Kenji 啦、Zero 啦、Wallace 啦，咁就一路喺晏晝翻嚟已經喺度做戲㗎啦，喺度 set。扮晒嘢。咁都好嘅，我哋 studio 多咗個影相嘅地方啦。突然間幾辛苦整嘅，跟住咧就一班好友啦 ，Rhoda 啊、Gordon 啊、輝師傅啊，而家做咗導演啦，而家嚇。Ivy，咁啊，仲有咧，首先咧好多謝國泰航空公司，可能國泰航空公司知道我咧成日放飛機，係啦，所以特別送咗隻波音777-300ER嘅，就記得大家，如果你要搭機翻去香港同埋中國咧，就唔需要考慮其他㗎。直接揾阿 Jo 訂啊！係啦，咁肯定我會放你飛機。但係咧，真係多謝晒 Francis 啊，多謝晒啊！咁啊，佢哋嘅最高領導人啊喺多倫多，多謝晒。咁啊，多謝我哋一位小朋友啊喺度啊，都唔係小朋友 teenager 啦，而家 OK。菲菲 ，thank you。咁啊，小強啦，咁 Oscar 啦 ，Winnie 啦，咁啊頭先有位老師嘅，咁啊多謝晒，同埋我哋呢幾位好朋友。咁啊，今日本應咧就早啲翻嚟咧，就有免費頭髮剪嘅。因為阿 K K 諗住現場幫我剪頭髮，但係就冇。籌款嗱，我哋有把鉸剪嘅即場啦。咁啊，仲有每日剪一嘢啦。係咯，每日係朋友嘅就剪嘢。咩話？唔剪髮嘅。我生日唔剪髮㗎，大家應該過咗啦。而家連香港都過埋啦。對風佢啊嘛，我哋就係特登反嘅。過咗啦嘛。你哋當可唔可以尊重下呢個 set？呢度喺呢度要講嘢咧。你先講啦。唔該入，唔該證明好高人我哋而家。大家唔好為咗我鬧交啦，飲杯多就好啦。
平時1089係唔飲酒，男人先飲。咪都飲咪就係咯嘅開始。我哋開始嗰時飲嘅所以主持唔飲咯。飲下啲老細又度蘇又唔飲。好，我哋多謝 Big 呢 Snake 嘅大蛇哥啊！我哋係唔知大蛇妹定大蛇哥啦嚇。OK，唔好理。好多人喎 Happy Birthday Joe 好，喎。有兩個蛋糕，今日咧多謝我哋一班好友啦，同埋另外咧就係上個星期裏邊都有出現嘅 Kelly，咁啊為我做咗張唔係一張一張咩啊？晒啊！好啦，好 fusion。咁啊，我哋今日1089有冇繼續有節目啊？朱面，梗係有啦，梗係繼續啦。咪但係我想問下你今日開心唔開心啊？嗱，今朝其實好開心，急出嚟廁所之後。我感覺到咧，即係話，首先都多謝 Facebook 嗰啲朋友咧，即係有同我講 Happy Birthday。係。咁但係咧，其實我今朝早原來我發覺有幾多人真係記得你。其實冇人記得㗎，Facebook 咧係公開㗎。拜拜。得啦，你下次到2089嚟，係咪講笑啫？唔係，因為 can't hear again 喎，即係我哋又有人話 can't hear again 喎。你而家應該係得啦。There's a problem with the sound，咁唔緊要啦嚇。咁我哋盡量啦，如果你聽讀口型啊，大家。聽唔聽到？可唔可以有唔該出字幕唔該。不如網友話俾我聽，聽唔聽到啊？而家網友聽唔聽到 ？OK，咁樣咧就我想話今日真係諗緊，如果有人係真係記得你生日，如果唔係因為 Facebook，我話呢啲咧更加要珍惜，因為而家咧啲人記得你係因為你覺得啊，都好多人記得我而開心。但係我會為咗啲人係真係記得你嘅生日。唔係因為係你係邊個啊？佢真係記得咗。你記得我哋以前未有Facebook 之前嘅時候啦，你可能唔記得啦。咁你俾我點解我唔記得咧？因為你20幾歲啫嘛。咁啊係，我都係啊，我都唔好記得 young 嘅咋。咩嚟㗎？咩嚟㗎？意思啊？你大學個 email 上去明晒，唔係，因為我覺得以前咧，如果你未有 email 嘅時候咧，或者未有 Facebook 咧，你係記得人哋生日，你要點樣咧？哦，我要記得佢生日。今日係你生日，而嗰個人咧係記咗入心，即係佢要記成年記你嗰日啊，係咪？冇辦法唔記得嗰個人咧，真係要用好多 effort 去記。咁我就覺得好今日好 feel 到，我特登有幾個朋友，同埋今晚突然間出現呢班朋友，咁就好開心嘅，即係嗰個感覺應該咁講啦。Facebook 我都覺得開心，唔係因為唔係必然嘅，但係咧係人人都會可以同你講生日嘅。咁但係記得我呢班咧就真係好感激啦，用心地記得。用心記得，係啦，多謝。Happy Calendar 啦，以前係紀念冊。Alpha 知你細個嚇。好啦，咁啊亦都講下啦。我想問下大家，對於咩叫做浪漫咧？浪漫係哇！突然間跳咁都係你嚟啦，準備好啊！變嚟㗎啦，點知啊？嗱，浪漫嚟啊嚟啊嗱，如果講緊浪漫咧，我可以分享少少喎。你又有啊？你好似有啲浪漫嘢啊！你俾我啦，我今日全部佢講晒㗎，你今日全部佢講晒啊！今日過少少，即係今日唔係正日，其實應該剝要你講黃衫，係除衫，你啊咁曳啊！除打人，唔係，我想話佢真係想除，我想同大家講 ，OK？係除你我係想除你。係我話咧，今日咧即係嗱有今日咧喺個 Facebook 嗰度咧，突然間收到一個朋友嘅嗰個朋友同我嘅關係咧就係前度女友啦。邊一個？邊一個？好多個邊個啊？第幾個啊？第幾個啊？咁唔方便透露關你咩事咁樣啦。我想知好但係我明講咗，但係咧就因為點解咧？因為好多時候咧，係唔係。第27個啊？咁咧就因為咧，可唔可以估啊？講浪漫啊嘛，而家唔係叫你估邊個啊？你27個浪漫好咩？呢個話題咁你第幾個浪漫啊？唔係，因為我話咧就其實咧，因為當人拍拖同埋咧，佢再同佢嘅而家新嘅另外一半咧喺埋一齊嘅時候咧，咁最初分開嗰陣時候咧，你仍然會想同對方咧保持個聯絡。跟住對方曾經有一段時間就話呢段時間最好都大家唔好聯絡，係因為佢已經同一個新嘅關係啊嘛，係咪？咁如果有新嘅關係嘅時候咧，你就應該唔好騷擾別人啦。咁啊真係冇聯絡好幾年啦。
電話又冇，冇乜都冇短信又，即係你淨係會有時會喺個網上高 Facebook 裏邊見到啲消息啦。咁但係咧，今日突然間咧收到一個 Happy Birthday 嘅信息。咁我嗰一刻咧裏邊咧就係浪漫得嚟係好開心，就係話我即刻覆翻我話哇好 surprise 啊！係即係我話好開心，你會記得佢話，即係我話好開心有個 surprise 嘅。飛軍啊！你唔好理啦！喂，邊個嚟㗎？呢個唔知邊個啊？流死嘅手榴彈抌咗出去啊！有冇爆到？假咁但係咧，咁咧就係跟住佢話點會？佢話點解你 surprise 咧？係因為係佢話你生日我係記得㗎嘛。咁所以即係我覺得有時唔係因為嗰浪漫咧，就係我覺得我心裏邊好開心啊！即係有時如果唔方便唔好 call 人，但係原來人哋對方係記得嘅，咁呢樣嘢就夠啦。同埋或者可能你 Facebook 嗰方面提咗佢其實想睇下你仲未死。都係，佢隔離嗰個咪係咁諗。佢而家結咗婚嘅，by the way，佢結咗婚3年㗎啦。咁就係好啦，我哋 check 翻先，呢一個結婚3年嘅，最近結咗婚3年嘅，你知道我細個啲飛軍你唔覺得兩個係拍過拖？OK，好啦，講完啦。好啦今日咧就係阿 Jimmy 負責啦嚇。係。但係你要俾 credit 喎，今日嗰啲題目全部係邊個出嚟㗎？全部都係 KK 嘅 sponsor，KK sponsor by sponsor。 KK 裏邊今日咧裏邊啲話題咧全部啱晒女仔聽，因為點解咧？好鬼激動嘅，你聽完之後。係啦，係咪啊？唔係但係我想讚嘅喺 Facebook。但係其實我反而想聽下 Gabriel 點睇浪漫啊？浪漫咯，係啊係啊，咪鋸下牛扒啊，鋸下牛扒啊蠟燭啊，心形牛扒啲咯。心切個心出嚟啊，得㗎啦，攞個大家睇下人啊係好浪漫嘅，咁就好浪漫㗎啦撚。下酒咁樣啊，咁我再加3個字，點樣睇1分鐘嘅浪漫啊？切完牛扒切1分鐘，食完就瞓覺，即刻唔好拖太耐，唔好埋單。係嗰啲飛得㗎咯喎，嗰啲。 1分鐘浪漫。唔係因為咧啊，KK 咧即係 sponsor 啊嘛，係啊咁啊佢就有個問題就係話，呢個 topic 就係有時候咧，女人咧對於曾經擁有嘅1分鐘浪漫咧，有種莫名其妙嘅感覺嘅執着。咁1分鐘之後咧，咁呢個男人咧，又真係咪真係咁好咧？而好多時，女人往往明知道呢1分鐘咧嘅浪漫咧都已成過去，但係依然不能自拔去追逐翻呢一段嘅過去。但係咁樣又係咪一件好事咧？講完之後，等於阿 KK 要自己講一次嘅。係啊，KK 解釋一下。唔錯唔錯。要嗰度啊！跟住讀多次先。唔係啦，其實 KK 咧，嗱唔係 KK 咧，太快唔係等 KK 講一講，即係你呢個咧，其實佢係睇得出有憤怒嘅一邊嘅，有乜憤怒乜感慨？感覺係你。有咩感慨咧我都冇感嘆號嘅成段 OK，你嘢。講下嗰個咩1分鐘咩浪漫咩嚟咧？ 1分鐘浪漫咪即係啲男仔有陣時好甜言蜜語咁啊 ，B B 你今日着咗啲咩啊？嗰啲咁樣。着得咩啊？着咗啲咩啊？我着咗條底褲。我想你買俾我生日嗰件仔。我着咗着咗兩 lace 嗰個，係啊 T bag 啊，係你寫 T 磅，即係我哋成日都話一啖砂糖就可能人哋係唔係一啖嘅多，可能分分鐘平時係幾啖，係啊忍埋埋先俾啖砂糖你食㗎嘛。咁點解啲女人都忍？係啦，但好多女人都為咗都會忍嘅，同埋為咗甚至乎啖砂糖。將來咧，佢再回味咧，佢回味嗰啖砂糖，佢就唔記得咗佢幾啖嗰啲，係咪？係咪？即係點解會咁咧？女仔點解會寧願？因為男人其實淨係得1分鐘浪漫嘅啫，過咗1分鐘就已經唔記得。你係咪得個嗰分鐘啊？真係。唔係佢個窩輪淨係可以 run 到1分鐘。其實男人做好多嘢都係得1分鐘嘅再多1分鐘爆嘅。誒，我講真嘅，你哋唔通半個鐘咩？睇戲就睇戲先有嘅。係咯你知咩半個鐘啊？work out 係咪？咪係咯，跑 treadmill 都1分鐘啫嘛，唔好跑半粒鐘咩？人都癲啦。 O K。 OK。唔係，但係你其實發覺好多女人咧，就算分咗手之後咧，你覺唔覺得佢成日都仲係記住嗰1分鐘浪漫？即係你明明係嗰個男人係對你衰先同即係糟蹋你咁滯㗎啦嘛。係啊，但係有啲你明明都俾人飛咗啦，佢已經有第2個啦。咁正所謂就係你唔中意，你已經係唔中意，你唔冇咗嘅嘢垃圾抌咗，你唔會心痛㗎嘛。係啊。但係我明啲人仲喺度嗌生嗌死咁樣咧，我哋記住啲咩咧？其實佢又其實唔係咁差嘅，我得1分鐘嘅啫唔係差咯。係啊。但大家都唔理佢，即係點衰？點解咧？女仔嗱，你係一個女仔啦，咁你應該知道㗎。點解我冇拍過拖？你有啦我啦！我哋啲主持一個都冇拍拖，一個冇拍拖，一個失戀㗎。我哋呢個唔係招親節目啊，而家大佬。啊！仲話感情1089啊，真係10歲89啊！原來係非誠勿
橋嚟嘅呢個，你藉住呢個機會自己錄。我 sell 佢而家喺度 sell 自唔己，係，不過我覺得女仔係因為佢係好，即係比較啲母愛泛濫，係咪好人啲啊？即係佢哋係咪冇開反攬。但係我又覺得咧，其實製造1分鐘浪漫咧，其實都幾辛苦嘅，你好容易啊！點解咧？喂，分鐘達當當女朋友呢個例子生日啦，係咪先啊？你為咗佢生日，分鐘琴你係即係諗好多嘢啊，製造嗰1分鐘嘅嘢，都係諗到1分鐘啫就諗1分鐘，但分鐘諗咗成個禮拜。但係嗰1分鐘都唔 work 嘅，咁應該臨尾都係賴氣嘅。我都話我係男主角，唔係男主角。唔係點解男仔要用呢個時間做咁有心機整呢1分鐘出嚟咧？係咪每個女仔，因為男人係咪有種衰嘢係一定要每個女仔都要呢一世都要記得我咧？係咪做呢嘢 Jimmy 你好清楚啊？應其實咁咁亂，失暗戀多數都中意做呢啲咁嘅嘢。該，例如我記得曾經有個 blog，嚇，每日一條片。係冇錯。你做咩？你做咩口震啊？係我真係。我都曾經啊，我冇諗過今日咧有人生日咧要大爆人哋對方嘅嘢啊嘛。唔係我話威尼斯一役啊！威尼斯啊，唔係我話點解男士會有一種呢種嘅咁叻嘅精心設計，對於咁多嘢裏邊可以做到呢一個？其實咧都係博紅顏一笑啫。其實呢有時咧都想，即係嗰1分鐘得翻嚟嘅結論，其實想對方都係好講普通嘅一句 thank you，其實好簡單 thank you 一句啫，再唔係好開心啊。定係諗住博嗰晚嗰1分鐘浪漫啊？唔係，我都幾好嘅。同埋病加埋咪2分鐘咯。咁又唔好，去人全日。真係真係好簡單嘅一句咯。咁啊，女仔嘅問題喎，我哋唔記得咗一樣嘢喎，即係我哋成日都覺得你明明大家睇到咁多嘅時候，我哋而家要同現場鬥大聲㗎啦。係，我哋而家係啊，你見聽唔到今日好大聲嚟啫。唔係，因為我覺得而家最緊要嗰樣嘢咧就係女仔係好 buy 男仔嗰種好冧嗰樣嘢。然之後佢哋對之後都係記得一樣嘢，而唔記得男人嘅衰嗰啲嘢，咁係女仔大部分嘅問題。咁點解女仔要咁樣做咧？因為女仔要求男仔浪漫，但係你冇可能一日12個鐘都浪漫㗎嘛。但係你唔可以俾咁悶嘅，你唔可以 consistently 浪漫。如果 consistently 冇錯係啦，咁就已經唔浪漫啦，就變咗係 given 啦，一定係咁。但係有時咧，女仔都會好自動製造一啲浪漫，譬如話俾啲位你入咯。係啦，睇到隻錶，哎呀好靚喎隻錶，不過好貴啊。唉，算啦，行啦，唔好係啦，睇啦 Jimmy。係啦，行啦機票啊，我哋走啦。係啦，然之後第2日咧，咁啊機票就買隻錶俾我啦，做出嚟㗎嘛。係啦。已經去咗第二樣嘢咯喎！你講緊個女仔點樣得到隻錶喎？係咯，得到咪即係個1分鐘咯。佢都唔係1分鐘浪漫，係1分鐘虛榮。你睇到你，當你收到份禮物，你咪個1分鐘嘅。我想講浪漫其實都係用錢買翻嚟嘅。就算我哋點個有兩種啦，都係同意。都唔一定嘅。就算點蠟燭啊，即係牛扒啊，都係用錢嘅啫。牛扒唔通你喺你自己不肉劏出嚟咩？哇！咁好浪漫啊！係咪先？唔止1分鐘添咁你血肉啊，仲要入院啊！有血肉，就係咯，喺醫院浪漫啊咁樣。蠟燭又冇可能點自己頭髮啊，浪唔浪漫啊？唔係，但係其實女仔你其實都唔係唔好講咁物質，有陣時可能即係衰啲講句，如果地下有篤咁樣，你好有心機包到靚一靚，你送俾個女仔佢都覺得好開心。起碼你都有勇氣揦起嚿先啦，仲要包喎。其實呢個都係1分鐘我覺得呢樣嘢好難講，其實1分鐘都好難度。唔係啊，其實女仔咧唔單止淨係拜拜，我啲朋友走啦，拜拜，拜拜。我哋俾大聲啲拜拜先，你一齊聽到。好啦，我哋聽到 Alpha 話咧個 background 咧好似開 P，真係開緊㗎。我其實都係嘅。係咁，喂，不過我反而你頭先阿 K 講開嗰個問題咧，我覺得最重要嗰個問題就係男嗰個浪，即係1分鐘嗰樣嘢，個男人本身咧都有時係你唔睇得電影咩？個男人唔需要好叻又咩啊？只要佢可以令到個女仔好似好 sweet 咁啊係啦，咁嗰撇嘢咧就可以突然間咧成為佢嗰1分鐘浪漫，或者佢嗰段時間嘅浪漫。我成日覺得咧，呢啲係永遠都係做戲先做得到出嚟都。唔係喎，即係你見到真係做到嘅。即係見佢啲浪漫咧，有時你有時唔係啊，有時啲浪漫咧好似唔使錢咁樣，喺個好高嘅大廈度咧，伸個 poster 出嚟，boom，哇！生日快樂！哇！你睇戲睇得太多啦你。呢啲咪戲先做得先有咯。係啊或者又係真係揀得咁巧，如果我真係做到，我就今日祝生日快樂！哇！咁你係基啦咁樣㗎。係咯，
Gabriel 都唔得。我都做唔到唔係啦。咁同有冇錢嘅問題啫，我覺我其得。實覺得係反而你行動做嗰個誠意係緊要過嗰個文。唔係有時有啲嘢我覺得呢個係但係男同女嘅分別啊！女又覺得好容易嘅，但係男就會諗翻起，哇！邊度咁容易做到嗰啲咁嘅嘢啫？女嘅永遠都係㗎。咁易㗎。誒就唉，係咁你做咗好少嘅嘢啫嘛，幫我執下屎、洗下衫。喂，點解每次都係你嘅？點解？你咪又係我賴嘢咯，兩局我有紅酒，根本就係想話嘅事。各位請準備預計有粗口出現啊！根本就係咁，你明唔明啊？就係因為你男人太大條神經啊嘛，所以突然間做咗啲關事嗱邊條你嗰條神經剪咗啦，再講。係啦，即係有陣時男人諗嘢係比較粗線條啲嘅，OK？係啊 OK，同埋咁變咗有陣時你做咗啲好似細微嘅嘢，突然間睇得到份細心，變咗你咪好珍惜咯，啲女仔就會好 concentrate 咗。我覺得呢個問題永遠都係有問題嘅。我想問下，不如咁啊，點啊1分鐘嘅浪漫，咩叫做浪漫咧？對於你嚟講，有啲送啲男仔應該？Sweet 咯，咁送啲咩俾你叫浪漫？你唔嗱，得你嘅問題就係成日都覺得送啊，嗱，你呢啲咪成日失暗戀咯，失戀咪咁咯，都係覺得啲浪漫女仔攞錢買嘅咩同？埋咧，咁永遠你覺得我話俾你聽，你一日唔有錢，你一日都好難戀愛啊咁樣。多謝現場所有觀眾嘅掌聲啊，俾我嘅，代表你冇戀愛定係冇錢啊？冇錢啊！唔係代表冇錢自冇戀愛，代表兩樣啊！相失啊！但係咁喎，冇錢何來啊？浪漫啊，點啊？好難。我都話你有誠意執起劈屎，包到靚靚都好浪漫噶啦，心意搭夠咯。即係嗰撇你有屎，誠意送俾你啊就 OK 啦。你好有誠意，好誠意送俾我好接受㗎。你最緊要唔好洗手添唔，係唔係，好似摸完泥膠咁俾佢。我真係用心喺度執俾你㗎。我都係用心啊俾你。係唔係，因為我覺得如果你送嘢咧，你係會 run out of ideas 嘅。但係如果你係因為點解有啲人咧咁耐，即係佢最初同咧，我識得個應該係咁講，嗰個人咧已經係一個財經嘅裏邊嘅顧問嚟㗎啦，係女仔嚟嘅嚇。嗯咁咧，但係咧，佢每次中意嘅人係咩咧？係中意啲藝術家，即係你嗰啲。但係佢分手仲要中意啲窮藝術家，係唔係做 web TV 中意佢覺得做 online TV 嘅，做 online 做 TV 嗰啲叫嗰啲唔係叫藝術，佢叫咩啊？嗰啲叫on TV，唔係，即係我想話，但係咧，我唔知係咩嘅，我諗唔到佢醉你飲啲先啦。哦，飲啲先。飲啖先但係我想話，但係咧嗰個已經唔係一次啦，佢係2次至3次咧。佢話去到中間，原來佢好唔實際嘅。但係咧最終肯同佢一齊咧，都係因為佢覺得佢突然間會話，不如我哋去好凍喎。佢話試過咧，曾經咧，我聽嗰個朋友講話，我哋去出邊去做個對住個冰雕咁樣得唔得咧？即係做一個，即係佢對住啲畫喺度，係要去出邊室外。佢話好凍，但係覺得呢個人，哇點解我可以咁凍都同我出去咧？嚇咁佢咪浪漫咯？覺得佢中意精神病。係啦，但係就日耐咗之後，佢話我真係好凍，我唔可以再同你出去嘅時候，佢都係走咯，離開呢個關係咯。睇得太多 Titanic 覺得。唔係，就算你浪漫，你可以不分一毫都得㗎，唔花一毫子都得㗎。你就算係走去 Dundas Square 唱首情偷塊牛歌，扒翻嚟煎，抽快，偷塊我偷牛扒翻嚟煎，快，係啊。咁啊更加浪漫，因為有個男人肯為你而偷塊牛扒。咪問翻你啊！你問咗人咁耐，我想睇你嘅正唔正確添啊！如果唔係你失暗戀咁耐，係咩係浪漫啊？對於你嚟講，浪漫啊！佢咪又係有錢咯？你啊俾錢使錢嗰啲咪浪漫唔咯。係，其實買車咧我都整過一啲真係唔使錢嘅嘢嘅，即係拍啲。你唔係好物質嘅咩？咪所以咪俾人飛咯。我係咁樣講啫，但係咧我整嗰啲出嚟咧做咩真係想做賭神啊即係拍啲 video 出嚟，咁啊真係可以有啲意思嘅，咁咪拍啲1分鐘嘅短片，變成1分鐘嘅浪漫送俾人咯。係啊，咁佢受唔受啊？佢失咗咯。如果瘦嘅話，我就但係如果通常咧失咗之後做啲嘢係冇用嘅，我想話，即係可能你誠意唔夠。我想話浪漫呢樣嘢咧，一定要係之前你嗰人未發生嗰件，即係個人。因為之後咧，譬如好似簡單呢個，我啲 X 已經唔中意咗你啦，你做乜嘢嘢咧已經過咗去啦。係變咗。係啦，咁變咗就即係所以你做幾樣嘢咧，就只不過話我真係後悔當初冇同你咁做，你更加提到佢點解你最初唔做呢樣嘢咧？係啦。啲箭又飛埋嚟啦！中晒啦，每次都中咗我中箭嘅。使唔使幫你 move 個 topic？好啦，move 第二個 topic。哎呀，好啦，咁啊嗱，K K 第二個 topic 咧就係咧，網上有人就話女仔紋身啊，
食煙飲酒講粗口啊！但係咧女仔咧本身自己知道咧自己係一個好女仔，而有其他女仔咧就好咧衰格格，中意咧就扮無辜、扮清純、扮怕醜，中意咧着埋晒啲粉色嘅衫。OK， 粉樣咁嘅你又各位觀眾，我做多一次，我哋咧腰斬節目㗎啦，再嚟。腰斬就唔會小朋友你最好瞓啦而家。係啦，而亦都係咧，即係其實我講呢啲咧，亦都係講男人咧膚淺，淨係識睇表面，所以男人咧往往都係錯過啲好嘅女仔，然後俾呢啲咁嘅衰格嘅女仔咧呃到咧痛不欲生。但係咧，而呢啲女人咧先至能夠睇得出邊個係衰格嘅女仔，邊啲係好嘅女仔。但係女仔先睇得出咯，係咪咧？其實係咪女仔先睇得出邊啲係好，邊啲壞咧？乜嘢觸動到你寫呢段嘢咧？因為嘢觸動到我呢段嘢，攞翻個牌先。都話唔記得咗啦嚇。唔係啲有睇到啲男仔 friend 成日俾啲女仔呃咯。男仔 friend 俾女仔呃，有冇諗過其實你嗰啲你都知啊！你揾啲 friend 呃下 Jimmy 咧，佢好想俾人呃。我唔想再俾人呃啦。但係你要知道呢個基本需求咧，扮完愛、扮完無辜同埋清純之後咧，個背後係好物質嘅 ，OK。而呢位哥哥咧，佢話佢係冇錢嘅，所以成日冇戀愛啦。我知道，我調翻轉有一樣嘢，突然間你講到呢樣嘢，我突然間係諗到一樣嘢。咁快嘅你講嘢？係咯，突然間你又想點啊？因為你唔係啊，因為你話1分鐘。頭先話1分鐘浪漫啊嘛，啲女仔就好執着，男人係調轉嘅。你呢個問題緊就係 exactly 1分鐘浪漫嘅調轉版。男人見到嗰個女仔一刻裏邊，佢覺得佢咧楚楚可憐嗰樣嘢咧，就信咗嗰個人咧係以後都係咁嘅。反而嗰啲咧佢見到哇佢紋身啊個人咧唔係好似咁熱情對你唔溫柔咧，一定唔係啱。你冇呃自己啦。唔係即係我佢中意嗰啲都粉根本紅色衫。你見到佢係咁樣，你都知係咩人嘅啦。但係你自己衰鹹濕。你想有翻你自己1分鐘外賣？我想講咧，下個禮拜又冇你啦，下個禮拜嘅肚餓咧外賣，引多啲機票。你都係想個1分鐘啫嘛？係啊，我真係話好，我真係好呼應到佢頭先佢講，佢話你啲朋友喺旁邊喺度嘈下，就話哎呀個女仔真係可憐啊點樣？但係其實嗰個女仔好物質，反而你睇唔到咧就話。你永遠睇唔到個女仔嘅內心啊！又兜佢，唔係啊，佢講㗎嘛。我知。知㗎，我知㗎。嗱，呢個聽埋 Alpha 先，死啊你！點啊？我 KK 呢種女仔好快會俾人知道佢嘅真面目喎。但係俾人知道真面目之前，啲男人都依然甘願俾佢呃過，就係為咗佢1分鐘浪漫。係啊，係咯，你覺唔覺啊？你覺唔覺啊？物質嘅少年。最主要係咧，少年。哎呀，我係迷失少年啊！哎呀，就嚟咁搞法。唔係，我就覺得咧，譬如對住一啲扮純情嘅女仔啦，咁佢唔知要扮㗎嘛。Jimmy 又好窮啊！咁我會俾錢佢咯，無啦啦我做咩俾錢人哋啫？你要幾多錢，我咪俾錢你使咯，嗰啲咁咯。OK，係咪先？即係我會真係會隨時會俾啲清純女仔呃咗。但係呢清純嘅女仔本身喺出面個口碑都唔係咁好嘅喎，即係其實你知嘅，可能大家坐埋一台，大家都叫兄弟咁樣。但係你都依舊中個頭埋去，但係女仔係識扮嘢㗎嘛，會冚得好實㗎喎。邊個話？攞啲粉咯。但係通常你啲男仔賽後檢討啊冇講嘅咩？我今日食咗阿 Amy 啊！啲男仔咪走埋一齊會講同邊個？我唔知喎，你有冇同我講？我唔係男，你有冇同我講？我見到有啲男仔堆咁樣，自己有陣時會賽後檢討㗎嘛，佢哋。女仔會唔會嘅咧？女仔梗係唔會啦。唔係佢哋唔會賽後檢討，佢會 compare 佢哋嘅性能㗎喎。係啊，我見好多戲都係咁樣嘅喎。係咯。睇戲睇太嗰個 Kevin 啊，嗰個機票啊，其實跌咗嘅啫，真係得1分鐘浪漫都冇啊佢。3分鐘，我諗住3分鐘。諗住3分鐘咪啦，諗住3分鐘放縱，結果1分鐘都冇啊！哎呀，做咩講啊？你公務員喜愛夜蒲而家你唔係。但係而家嗱兩個擺你面前，一個係好硬朗嘅性格嘅，但係一個係斯斯文文漢子，但係女仔。係啦，但係其實你知道佢個人內裏都簡單啲講，內外都係好似 KK 咁嘅性格嘅人。係。其實我唔係啊，我係斯文清純嘅。完啦個 show 做完啦。你會見到啲
突然間 chat room 多咗好多人，跟住你唔明嗰啲代號嘅，哇！係啦，全部都係咁，但係都係啊，好似我咁嘅性格啦，再擺咗一個清純長頭髮、着粉紅色衫嗰啲 hello 卡哇伊咁樣，你自己都揀個女優先啦，係咪啊？點解男人會一定揀咗嗰個外貌先咧？係咯，即係而家你其實唔順係因為啲人淨係睇外貌唔睇你啊嘛。係咯，係啊，所以咪冇拖拍咯，激死！我聽日就笠個假髮，着粉紅色衫去剪頭髮。你係咪會咁樣揀咧？係咪啊？我成日覺得咧，係咯，啲女仔咧，我唔係，係咪揀 M 字頭嗰啲啊？其實哦，哦，冇 M 啊！其實咧，我想講咧，我覺得咧，唔使驚，唔使驚，唔係嘅，唔係嘅，唔係真相嚟嘅。冇人知，冇人知。啲女仔咧扮可憐呢樣嘢咧係好殺食㗎，即係好易中招。我自己好易中招，唉，講我啦，OK。點解你會覺得好殺食先呢樣嘢？佢中意可憐人哋。即係你中意發揮你啲母愛嘅。咁我唔係，但係即係譬如話成日都出嚟 we 啊，好癲啊，成日都出嚟。唔係啊，斯文嗰班都出嚟 V-Rap 㗎，不過 rap 得斯文啲啫嘛。佢哋剪而家人推走啦咁。係咯。佢話：喂，有啊，你咁我會受嗰套剪而㗎，咁我真係會受嗰套喎。因為少少即係清純得嚟，有少少可憐，但係有少少幽默感啊嘛。有幾幽默啊！有幾幽默啊！我剪兒哥有幾幽默我會啊！笑㗎，我會笑㗎。你指住開心嗰種微笑。你鹹濕嗰種人鹹濕笑啊！係咯，又喺度扮晒嘢啦。好啦，咁啊呢係個咯冇結論喎，真係。講完，都唔使結論嘅，即係冇其實有所以其實有結論講起大家嘅意見。唔係其實係男人都係鹹濕咯，即係話。係咯。呢個知㗎啦。係咯，咁所以一定係會揀粉紅色衫，唔係粉樣嗰個嗱，唔係咯。我當兩個粉紅嗱，我當兩個粉紅色衫，兩個都係咁嘅樣嘅，但係一個直啲，好即係粗鄙啲嘅講嘢，譬如即係着住條裙都咁樣，點啊？係啊，係即係因為你都唔可以抹殺咗會啊嘛，你唔可以，因為你唔可以抹殺咗一個人係可能佢都係卡哇伊，但係佢都係性格係好鬼直㗎嘛。咁佢如果咁樣講嘢，但係如果但係通常卡哇伊都唔值嘅，係好多人一路扣啊，一路直嘅喎，你咁啊，咁樣出街。喂，周，出唔出嚟飲酒啊？算啦，OK，咁即係話冇㗎咯喎，咁嗰啲呢個係一個現象，你走去唱 K 都係咁㗎咯喎，啲人冇啊，即係輸咗㗎啦，輸咗㗎咯，啲女仔。輸晒㗎，輸咗。所以千祈唔好，喂，飲咗咁即係話冇㗎。咁你冇啊會所以你同唔同意啊？你會唔會為咗咁而改變自己做一個卡哇伊嘅？梗係唔會啊！黐線。咁樣揾唔到真你會唔會愛。再揾唔到對象嘅時候，你會唔會繼續要做啲卡哇伊嗰時就老得滯？唔係，唔做啊！其實寧願 single。係啦。其實卡哇伊嗰啲咧都係得翻1分鐘嘅浪漫嘅啫，臨尾你唔會話同呢個咁嘅結婚嘅。同埋嗰啲卡哇伊都唔長遠嘅，通常俾人搞到遍體鱗傷睇呢啲。個個都覺得係我喂。你仲卡哇伊啊？我哋4個你最卡哇伊男人就會俾啲卡哇伊但係女人搞遍體鱗傷，都仲會中我頭。唔係，但係個女仔着數喎，嗰個卡哇伊個女仔，因為點解咧？佢每一日同嗰個人咧完咗之後，就算個男仔話耐咗，你咪咁，佢可以跳去第二個啦嘛。佢個目的就每一日都靚，人哋覺得讚美佢啫嘛。佢達到咗佢目的㗎啦，你明唔明啊？你明唔明？嗯，所以我哋先睇得，所以我哋咪可以睇到邊個係嗰啲唔好嘅女仔咯，所以我哋多數都係坐喺後邊睇睇嘅。嘢啦。係咪啊？冷眼旁觀。好，正如我認同阿 Alpha 咁咯，嗱，係咪啊係男人都中意小小鳥依人咩叫小鳥依人啊？但係小鳥依人，我都少料，但係如果呢咁你少唔少料我唔知，指住我嗰度少料。我話少料啫嘛，冇人知啊，冇人知啊嗱呢樣。問下你啲 X 啊，係啦咁多，可唔可以順便幾年後聽住啲 Happy Birthday，可唔可以順便 text 其第二啲嘢俾我？ Happy birthday 小鳥，終於幾年後先過到咁夢夢啊！幾年後先喺面 cover 當個少料少有冇料。啲 X 上緊網㗎？我點知啫，大佬？係好啦，有人唱歌啊！有人唱歌，繼續。好啦好興奮，今日問下大家係有冇啲女性嘅朋友啦？係唔理三更半夜又或者狂風暴雨啊，一時興起，又心情唔好嘅話，又就急 call 自己嘅男朋友出嚟。其實大家討唔討厭呢一種女仔嘅咧？出嚟做咩先？我好驚啊！你知唔知啊？唔得啊！奇喎你過嚟啊！你陪我啊！咁咪 cut 線啦，或者報警啊！報警做咩啊但係？你唔係中意小鳥人，但係你唔係中意小鳥人。嗱，我覺得你一定會撲。你一定飛過去，我點知幫佢啊？佢試過啊，一定會嘅，一定會嘅。你仲要沙架揸到落單攤添，我覺得。喂，其實沙雞揸到 con 添啊！香港你嘅一定唔可以咁做嘅落去，因為點解你咁樣會俾人食住？
係你就會俾求阿姨女仔，因為你有個假嘅夢想，你覺得嗰啲女仔係向你好似啲日本公仔咁樣咧，哎呀，你真係好啦，咁都嚟聽我講嘢，而你繼續咁樣去令到佢咁樣咧，你係永遠都會做唔自尊嚟嘅啫，自尊嚟嘅由得佢啦，跌咗落地啊，執唔翻㗎啦，係啊，即係我想話一世都冇咗。一成一粒跌咗一粒自尊，100粒仲有99粒，咁我覺得咧唔可以去 entertain 呢啲女仔嘅，因為我覺得咧嗰啲女仔，但係咧你頭先咁講，你一定去咧，我驚住你咧，去到我咁嘅年青嘅年紀裏邊咧，你都係繼續做緊啲得唔到你想要嘅嘢。但係唔係得到啲有心無力嘅嘢可能個女仔會覺得呢個係一個考驗嚟嘅咧。係咯，即係萬一試你，喂，睇你過唔過嚟先。你一唔過就你衰咗啦。你唔係我哋分手啦公主病嘅啫喎，公主病發作咧，或者好難講嘅，要估嘅喎。佢而家行嚟咁哇！我變公主，咪萬一如果佢嗰剎那唔喺屋企，佢出邊條街喎，咁點算咧？咁一次半次嘅冇所謂啊，次次 call 咗你喺條街無端端，咁佢有問題咯，你都出去，你又有問題咯。就等於有啲男人要顯示佢有幾 man 咁，可能佢話3分鐘到咁啊嗰啲咧，係三都唔再跑過去，奔跑。唔係啊，因為點解你越係冇自己嘅個性，因為有啲嘢你要話翻俾佢聽，佢唔可以咁樣做嘅。但係如果佢每一次咁樣，除非佢係你老婆咯，我覺得，如果佢係你老婆應該咁做啦。但係我又覺得，但係你中意一個人係要咁樣，即係唔出奇。即係佢點都得。唔係啊，點都得，你又唔係叫我去死。哇！一個寒風嘅晚上裏邊，同叫你去死冇乜分別75度咁樣係啊，但係北極咩寒質負75度，加埋風速70度加埋風速，係咯。佢企喺個巴士站我唔知啊度，即係我覺得話冇巴士度叫你車佢。你會唔會去？你會去啦。咁有我揸車我會咯，如果冇車咁冇辦法啦咁你咪咯咁如果你屋企好温暖咁樣，凌晨2點瞓緊覺咧，哇！國泰都出聲，你話咩話？冇車咪叫的士咯，係咯。咪係咯，或者冇的士咪搭或者飛機咯，搭飛機咯，咁樣搭快咯。咪係所以係有香港嘅女仔叫我搭國泰翻去咯。哦哇！真係啊！哇！我一叫下去，我真係想睇佢飛。唔係，即係我覺得咁點解 K K 你呢個有感而發咧？點解咧？即係呢一個。係啊，咪就係 relate 翻上一個嘅，即係俾嗰啲清純可愛咧。咁其實清純可愛就另一方面，佢哋硬係細膽咁樣噶嘛，即係行過嚟都好驚啊！個狗吠我，佢好驚啊！係啊，驚啊！水個人行下街，驚人哋帶住隻狗仔，你就哇，我好驚啊咁啊！係啊，跟住然後嗰啲男仔，譬如就算係同你唱唱 K，我走先啊，做咩？佢驚啊，咁又去咗人哋屋企咁樣噶咯。其實某程度上嗰個係咪你會唔會有啲心有起碼有啲一半嘅心聲咧？即係會唔會係有？因為你見得好多嘅時候，真係會覺得會唔會係自己就算好似好有啲女仔好有 character 好誠實嘅，係。咁就喺度咧就同大家唔扮嘢嘅。但係其實女仔其實係唔中意人去小題大做同埋作狀呢樣嘢，我覺得。但係咁多人作狀嘅呢個世界，咪係咯，佢就係靠作狀去攞着數啊嘛。咁但係啲男人又去走俾佢着數佢喎，佢唔覺得因為衰鹹濕咯。喂，關衰鹹濕咩事啊？佢車佢啊，又唔係車佢翻我屋企。佢喺屋企行雷驚啊嘛，大家以為個人攬㗎啦。咁你一聽到行雷有人唔係咯，攬，你仲其實你去到你都係你都衝埋涼先過去㗎啦。你同頭先嗰兩隻邊個行啊？你聽到個掌聲就係大家覺得你係喎。都話一隻車俾我喎，今日。會唔會？唔係會唔會？嗱，每個男人你話啊冇條件，其實你走去車佢，你都心裏邊有少少嘢嘅。你希望突然間佢有所突破㗎嘛？係咪？係咯。唔係啊，你都想最驚有佢影嗰時時咧，俾人劈㗎點知有時點解要過去咧？個有時雷冇停佢會咪最好嗰下一句你唔過嚟啊，咁我叫阿機票過嚟咯。咁你又過去？即係佢揾你 A 同 B 都冇分別嘅，你仲過去？你仲過去？你咪揾佢咯。Kimi 一定唔會去嘅，你咪同佢講。哇！連啲現場觀眾插節啊，大佬。係哇！啊，即係代表你又做錯事啊！我都知，我日日做錯噶啦。唔係唔係，又唔係講你嘅。但係你真係朋友啫。好唔抵得嘅。又係朋友有嘅，冇意思。專係有個朋友做錯係啦，有咗。人做錯事。但係你真係好唔抵得嘅，有陣時啲男，即係自己啲男仔 friend 都係，即係你明知俾人坤㗎啦，即係你中意仲要戇居居咁樣去做公公咁做咩咧？通常嗰個男人咧就會通常都講。你老財刀咁樣，就差咪塞埋隻手。跟住我想講，我唔係公公啊，你差唔多㗎唔係啦。，但係咧，佢會突然間咧，即係話邊方面啊？我想問。如果俾人煙化。喂，好似仲有一個 topic 講埋嗰個。係啦，最後 topic 就係咧，如果呢個上啊，呢個世界上男人可以代替女人嚟大姨媽啊，啊，呢個等佢講好啊，呢個好啊，呢個你嚟啊！點解啊？因為嗰個女人話：
女因為呢啲係女人我哋男人問啊嘛成日 complain 話，哎呀女人都唔係全心全係啦意為我哋嘅。唉咁你突然間咧，我就睇到你其中一段宣言就話，得我哋可以全心全意，甚至幫你供埋屋都冇問題係啊，貼啊。埋晒床都得。係要點樣咧？首先你要代替女人可以姨媽嚟啦。我今日有個沖涼嗰時流鼻血啊，係咪啊？係啊但係係咁流添啊但係會唔會傾到？跟住我攞咗個鼻會啲紙巾唔會痛啊？塞咗落去，都幾痛啊！塞咗落去掹唔翻出嚟嘅喎，塞得好入係啊我塞到有條你繩每個月啊！我特登留翻條繩喺度咧，得啦你上個咁索完之後聽話啫嘛唔係，你每個紙巾嚟㗎嗰條月你每個月都留得到一個禮拜。但係即係你覺得係即係話，當男人可以了解到女人，即係話我哋好多時候個體貼程度嘅，我哋成日 complain 個女人唔體貼我哋，係啊因為你根本由連最少嗰樣嘢，即係包括佢哋嘅生理嘅唔舒服啦係啊，你就成日以為個女人心理係變態咯。嚇通常啲男都係邊個咁嘛，覺得女人心理即係成日都邊個話？通常啲男邊個話都冇可能。我條女都黐線嘅咁啊，跟住點，我個心理都唔正常。今日佢都有嗱，只要女人心情唔靚，佢就賴姨媽度噶啦。即係嗰個女人嗰日鬧你兩句啦，但係其實佢係賴姨媽10次有度噶啦。 8次半、9次、11次都係嘅。但係你四幾個係次啫？加埋埋，但係呢樣嘢幾次㗎咁你？要睇醫生啦，10日係喎。咯，但係可能一個月10日都有佢話你4個禮拜，每個禮拜話你一句，你每次都話佢係姨媽度咁佢有姨喎。媽前唔開心，有姨媽緊唔開心，有姨媽後。但係佢唔會一個月噶嘛嚟喂，但係你好多要啊！會死點㗎喎解你最後我睇到你嗰段嘢裏邊，你係講咗？因為點解咧？我喺個 Facebook 有一次咧，睇到咧就 KK 寫咗嗰段嘢就話點解你會比喻到？如果當男人可以明白到佢咁多嘢，你就值得佢個女人可以就算幫你死心塌地做咩都得啦。即係包括你話生仔啦，你知唔知我哋生仔有幾痛啦？你知唔知我哋即係餵奶嘅時候個胸啊脹大啊嗰種痛啦？即係你乜都講晒出嚟㗎啦！即係話，咁全部呢啲係女人憂患嚟嘅，即係點解你講到憂慮嘅嘢？即係我即係話我哋男人有女個胸大咗，係咯，係啊，係通常啊。嗱，所以 Gabriel 咧就係諗淨係胸大嘅啫。佢係因為有咗你 BB 而胸大兩樣嘢嚟嘅。都係好事啊！兩樣都係。 bonus track 係 why not？係係啦，咁我唔知啊，即係男人係咪嗰個？係啊，如果嗱，譬如你代替到姨媽度啦、流產啦、小產啦、難產啦、大肚啦、生 B B 啦、劏肚生 B B 啦，仲有咩 pat 跟 pat 住變大啦，係咯 pat pat 變形啦、身材走樣啦，好似講我同你人工泵奶啦、胸部下垂啦，咪講我哋即係好咯。多女人大變肚啊！大啦，大肚變大啊我冇咩而家？但係女人呢啲嘢係為咩人？係為咩人而擔憂？佢唔會因為我唔會。如果一個單身寡婆，即係啊對咪對咯，大咪大咯，話點冇人要？Who care？單身寡婆又唔會但係大肚嘅又要化妝，又要 set 頭，又驚你睇得唔順眼，又怕你冇新鮮感。但係轉個頭，啲男人就，咦？我今日有咩唔同？係咪咁？個銀行少咗2000蚊咯，我知道。張卡碌大咗咯，咁樣。即係會唔會係你哋自己為諗得邊太多咧個啊？但係又唔會唔會女人係啊自己諗得太多？可能個男人唔需要你做咁多嘢。但係唔做你又話佢黃面婆邊度嚟啊？唔會女人嗌自己做黃其面婆㗎。實咁講，女人做唔做耐咗咧，佢都個男人咧都覺佢唔會珍惜嘅。我覺得係啦，即係冇咗嗰樣嘢，係啦，即係嗰樣嘢呢個個人意見啊，各位個人意見。但係男人永遠都係碌過1分鐘高興咁樣。個人意見呢個純粹哇，因為有現場觀眾，係呢個純粹嘅。因為我覺得你其實我覺得阿 Gabriel 令我諗到一樣嘢，即係話你中意做咧，記住你唔好諗有咩 result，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做咗係你當你係出去開心啲嘅。其實呢個係女人製造俾男人嘅1分鐘浪漫嚟㗎嘛，即係佢悉心打扮、使錢扮靚係為邊個？咪就係等你賞心悅目啫嘛，隻眼唔會自己倒望翻自己㗎，即係呢個係唔係女潛望鏡人俾嚟㗎嘛。男人嘅1分鐘浪漫。係咯，但係男人永遠唔會珍惜咯，咁咪等於我哋，然後再出去繼續咪等於男仔俾1觀光分鐘浪漫，女仔唔珍惜一樣咯。佢唔會唔珍惜㗎，佢就係因為呢1分鐘浪漫咁執着啫嘛，女人就係。係啊，我覺得呢個就係男同女嘅問題嚟嘅。我成日覺得男人係會珍惜嘅喎，好正經嘅講呢句説話，OK 係㗎。大家都望住你咯。啊，我個 friend 係好珍惜，珍惜呢樣嘢。你個 friend 嚟，你個 friend 珍惜啊好珍惜咪即係例如珍惜嗰一分鐘珍惜佢同你換咗套護士衫俾你影相咁樣，即係嗰日扮咗個學生妹，女仔Jimmy 㗎，即係佢，我覺得係都係朋友啦。對方咩講嘢啊？對方女仔俾你嗰1分鐘浪漫，其實即係我覺得點都會珍惜咯，就算俾咩都係，即係唔會話俾咩你都唔會話算罷啦。咁但係呢個世界上都會係有女人因為有男人係我覺得會學到嘅，會學到一啲嘢，即係佢哋會知道嗰種辛苦嘅，或者佢哋嘅until 嗰個男人自己經歷啲嘢咯，即係話突然間有一日佢嗱
簡單啲講，如果一個人突然間有啲 accident，佢平時從來都唔理個女人嘅，但係或者 accident 又好，突然間失咗業，你見到男人通常最親近佢另外一半係咩？失業，係啦，唔掂啦，就走埋嚟個唔知點解嘅喎，即係突然間話你係最好嘅，即係嗰一刻裏邊突然間當全世界你係最好嘅係咪啊？唔係我冇一份工啊，你都養我，唔係，因為我覺得呢啲時候咧就係男人嗰樣嘢就係，因為佢咧唔記得咗乜嘢令到佢係可以咁安全出去做嘢或者係咁穩陣咧，就係個女人嘅 support 啊嘛。嚇但係佢如果平時 support 開嘅時候，你有啲咁嘅 support system 嘅時候，佢唔會覺得哇佢個人為我咁 support 嘅時候，即係包括要安排屋企所有嘢嘅時候咧，自然就會走樣㗎啦。係嘛？走樣嘅時候咧，突然間佢唔覺得，但係佢最後翻嚟嗰度咧，就諗住。但係最慘係，咦好翻景喎，又揾翻份工咧，又唔記得咗。冇所謂㗎，做真係冇所謂。你做咩我都會支持。OK，好啦，多謝你。嗰句朋友啫。善意嘅，善意。我大部分呢啲咁嘅嘢都係為男人㗎嘛，就算呢啲咁嘅生理問題，因為就算你生咗個仔都唔係跟個女人。我覺得今日啲問題好似係插男人多過問我哋咯。係，其實都應該擺喺男人衰啲乜㗎。全部都係 KK 嘅問題嚟嘅。 KK 嘅心聲。而我咧其實就代替 KK 咁樣問大家嘅啫，其實嚇我都唔想為難你㗎 Gabriel 嚇。咁但係咪真係即係如果肯調轉啦，女仔真係付出一切去照顧對方咧？哇！我包養你嗰度話俾你聽。哇！即係話如果我哋真係做到，即係好似你所講嘅生仔，唔係我哋照顧，係大胸。我哋係了解到佢點樣大胸啊，唔係你做。喂，你承擔晒所有女人大半世嘅憂慮啦，呢啲叫做。但係其實男人都好辛苦嘅喎。有幾辛苦咧？要揾錢啊！揾錢女人都揾錢㗎。要死啦，答唔到啦。我哋做啲咩要做啊？喂，我哋仲有啲咩做啊？你不如你講你除咗男人要做嘅嘢好你生理方面我哋要，翻工啦。女人唔使咩？可以唔翻啦？唔係你所以呢個係你嘅問題，你叫佢唔好翻啫嘛，佢係可以翻㗎。你係冇得你啊！佢係要生仔。所以點解男人咁？女人帶住肚都仲要翻工啊！而家係咪先？哇！帶住肚心打飛機，可唔可以？你做咩啊你？呢個飛機搭飛機，過嚟搭唔㗎。係，但係我想話點解所以點解男人咁介意個女人咧個人工高過佢咧？因為佢再唔可以用嗰個對白就係話唔可以用嗰樣話，哇！我出去好辛苦喎，揾錢。你頭先見到佢講完之後窒一窒啊！你話女人都揾錢係真做好耐。因為點解當女人要揾錢嘅時候咧，你同啊，你仲有咩叻啊？咁樣揾多啲錢咯，你做多啲，仲有咩 excuse 啊？女人唔揾，女人都揾執錢，汽水罐都要到時候。唔係執汽水罐，你都養唔到佢嗰陣時候，你仲有咩講啊？仲要唔舒服咁樣都要揾錢喎。當咁樣就唯有諗下點樣1分鐘浪漫咯。係咯，翻轉頭啦，終於乖翻啦！耶！好啦，嗱，今日點啊，Jimmy？今日厲害嘅 KK 啲問題，其實問到我口啞啞，問到你哋我口啞啞。都慘㗎，其實，因為我覺得男人係每一次俾人個量度係，即係可以做到嘅，不過想唔想做啫？做唔做到嘅咧？做到啲咩？其實揾錢啊！揾錢啊！你俾心機。覺得唔覺得人去 Rama 咯？唔係，但係有心無力啊！我覺得咁早？你講邊方面啊？呢個觀眾，你頭先指呢位觀眾，因為觀眾把聲有啲熟悉喎，呢位觀眾把聲成日禮拜六都聽到唔係啊嘅。佢乜嘢台兩分鐘啊？咩台有佢把聲？真係犀利！有聲冇樣佢都聽到嗰啲。呢個老人家永遠都係佢嘅喎。好啦，咁啊，唔係即係譬如話有啲人有啲女仔等人嚟講，啊 Honey 啊，我想咧聽朝早咧去法國食個早餐。你喺國泰做一定得啦。係咯。你國泰做，你去邊都得啦。唔係佢話去香港我仲得，啊法國就法國平啲㗎嘛，係唔咪？係法國平啲嘅咩？冇機去近近啲咯，係咯，近啲。係咯。好似有個 quota 女朋友，你應該懸空㗎嘛？我哋可唔可以一人輪住做下咁？好啦，嗱，今日咧就眨下眼，咁啊，喂，要宣佈我一個宣佈咩啊？我嘅暗戀
失戀對象對象。對象邊個啊？暗戀。今日咧， Anita，哇！標成嘅即刻嚟過，繼續。 Anita，好啦，揀係邊個咁就？嗱呢一個咧就係嗰陣時候咧就我話，如果佢睇緊頭先我就做節目之前咧就收到佢嘅長途電話，突然間心情咧為之一震啊！因為點解？遠喎，我嘅初戀。哇！冇錯，佢咧就係我一個咧得唔到嘅，唔係得唔到嘅，食唔到嘅，食到落口都跌翻出嚟，冇埋到錯。口都冇，埋到冇唔差。緊要，佢搭個太，搭個太。係搭過胎咁咧就咁佢話睇緊而家呢一刻，咁咧就唔知佢有冇睇到啦。咁啊總之係睇到但睇唔到。係啦，係啦，睇佢頭先話係收音機嚟嘅，我唔係。你話睇到你個樣㗎？我話咧，我要講佢打電話嚟。我話細個嗰陣時候咧，即係我細個都好細啦，係嘛？即係而家隔離20年前。小鳥時期。咁咧就我少了小鳥 B B 嘅時期咧，咁我就話有一次做嘢嗰時風雲樂隊啦，做嘢咯，做歌星咯，唔通你啊？ 40年前喎，係啦，你差唔多啦。咁啊嗰陣時咧，佢話：咦，有一個女仔咧就喺一個華富村嗰度做緊一個日清杯麵嘅 promotion。美容唔係啊， promotion 杯麵啊係杯麵。咁跟住我哇！呢個女仔好靚喎，但係好咧， fresh 喎。但係當時咧已經，咁當時咧就已經咧，哎呀，太神表哥唔，係我自己拍緊拖，咁咧就所以咧就，唉算啦，冇機會啦。呢杯杯麵我都食真係下一次到啊係啦，呢杯3分鐘都錄唔熟。但係咧到下一個杯麵嘅時候咧，哎呀已經太神表哥食咗啦。咁我唯有哎呀。俾咗飯，唯有做朋友啦，係咪啊？啲人都同佢話呢個好朋友。咁我頭先咧就收到佢嘅長途電話嘅，咁我話：咦係咪我好朋友通知？佢話：總之我知道你今日生日啦。咁呢啲就我唔知佢點解知啦。佢又冇 Facebook 嘅，佢個咁所杯麵 is available。以會唔會咧？咦？佢突然間騷擾翻你喎。騷擾你話嗰開就節目嗰錯，時係騷翻我就唔同啦，騷擾唔同。咁啊好多謝啊，即係呢位嘅即係。演華，冇錯，溫哥華嘅李婉華小姐，大家得閒咧。咁啊，希望多謝晒啊！咁啊，今日多謝晒好多朋友，咁咧就好似都真係好多驚喜啦。都幾多啊？係啊，打你啦！我哋好扮到，我哋都好好 surprise 演員嚟㗎啦嗰啲。但我真係唔知道你有冇扮到啦。咁多做，諗多咗。係啊好，咁喺度再次多謝我啲拍檔啦。咁啊，現場觀眾裏邊咧有位叫 Queenie 啦，有位叫 Francis 啦，有位叫 Stephen 啦，有位叫 Faye 啦、Wallace 啦。咁啊喺度啦，留守到最後，頭先係仲更加多㗎嚇。咁啊，所以唔緊要㗎，撞冧都冇所謂嘅，因為有飛機啊嘛。有飛機就乜都得㗎啦。係啦，有飛機失戀都得㗎，一可以飛走啊。有飛機唔會飛，冇咁都幾悲哀。有飛機就唔會飛，同埋乜嘢飛機都唔會飛嘅。係，OK。好，咁飛翻啊，卷廁紙咁多去啊！謝啊，係咁多啦其實 Jimmy 咧，今日咧就幫我哋主持大局啦。講咗好多刀啦。即係叫 Jimmy 之前真係真係真係其實每一次佢嘅角色裏邊真係慘我啦，擋箭牌一個。其實我都唔知自己有時係做男主持定男主角嘅。差唔多啦。仲好啦，爛箭牌啫嘛都呢個男主牌啊，男係啦好似係咪神主牌？我記緊你神主牌、男主牌嘅。快㗎嗱，咁啦。我哋個網站下低咧有個最新消息啊，咁如果大家要留意我哋即係嚟緊，譬如6日啦，有啲咩嘅直播咧，咁啊留意啦，咁啊自己 click 入去就睇到啦，咁啊，我哋啲戲飛啊數得7,780，12月16號咧就會宣布一個朋友咧就係會一個收視最高嘅咧，咁啊會得到全年短片啊，咩啊全年短大片電影啊，大電影啊，免費唔係要submit個短片啊嘛submit 曬啦，submit 完啦咩？係啊。死啦！我都未做，我都未拍係唔係做節目㗎你？好，聽日仲有一個最全新嘅節目，凌晨第6種決定。耶！新數。第6種決定相當好啊！聽日咧個題目叫 One Wish，一個願望。一個願望。個願望咧就係會演變成點我知咧？我個願望係咩？啊，得聽日係點啊？即係幾好嗱，但係點解講完會舐你今日嘅？係阿 Jo 生日，聽日講佢嘅願望啦。願望。啊，唉，多謝晒，咁拜拜我哋係咪要講拜拜啦冇錯啊，係啊，我成日都拜拜啦。啦，OT 啦， ？OK，拜拜。拜。無人夜中